好，大家好，飛歡嚟到你觀眾正式嘅現場嘅，我喺將軍澳嘅常德啊，而家睇緊呢個國泰350牛啊，兩人又已經質咗嘅，係啦。好，睇翻現場啦，我哋嚟啦。佢而家喺對面嘅佐東尖沙咀嘅，另一邊咧就灣仔、銅鑼灣同埋中上環嗰頭嘅。好啦，嚟咯。嗱，派咗3507千嘅編號咧就 BLSI 嘅，佢係長途機嘅機身，載住300-400人嘅客機嚟嘅。佢國泰抽咗一架機做香港九龍城嘅民航航班嘅，係冇編號嘅，係冇航班編號嘅，計定係九龍城嘅舊機場100年啦嚇，係啦。大概多25分鐘之後咧，就係嗰邊穿過嚟嘅。但係最緊就係呢個鯉魚門嗰邊啊，北角掉頭嘅，係啦。不過係定7搖衝嚇，留意啦。好啦，嗱最新嘅情況就係咁嘅。好啦，嚟啦。所以就算佢唔係一個最實質嘅時候，我覺得冇12小時咁勇鋭。攞個嘢嚟咧，我哋要拍一拍嘢過嚟。你再衝上去啊！咁唔捨得咧，就有今朝啊，落雨啊。好啦，最新情況就係咁啦。而家喺將軍澳上空，因為唔夠時間落去，晏啲落去睇煙火㗎。而家睇呢個機場嘅情況，我哋轉頭過七欖睇煙火，係啦，因為好多活動。好啦，架機咧就差唔多飛緊嘅，佢係公佈咗係4:08嘅，係啦。佢講咗啦，係紀念嘅我哋舊機場100週年。而家喺我原本喺呢個佐東近尖沙咀嘅中港城啦，佢嗰邊咧係灣仔金鐘嗰度嘅，係啦。最新情況，好啦，嚟啦！呢個即將會見頭一面，個熱鬧九龍城喺旺角太子豪田九龍塘嘅降落格仔山嗰一刻，係啦。而家唔係格仔山啊，我哋好細個，由放緊暑假，又睇頭班飛機6點幾，有到午夜12:55㗎啦，剎那嘅尾班機，係啦。而家搬走咗啦，我哋人都搬走咗，唔會睇咁夜嘅機啦，因為車程比較遠嘅，係啦。好，係啦。呢個畫面咧就係呢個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睇晒啲馬有頭大打啦，提示喺孖 P 估計11一至6點咧，財金達到400萬嘅。第5號孖 P 估計11一至6點咧，財金達到800萬嘅。
跟住呢場小場9及4連環合拼咗時咧，就有150萬嘅交到。好啦，現場一大場空就係咁嘅，係啦。睇翻呢個畫面，嗱嗰邊就係中上環啊，嗰邊係中環嚟嘅，係啦。呢度咧就係佐敦尖沙，呢個佐敦尖沙咀啊，係啦。好啦，嚟啦，嚟啦！哦，仲未喎，呢個係直升機嚟嘅，係飛行服務隊。係。我哋睇下水深畫面啦。4個位咧就可能大家即係啲牌咧會有啲唔同啊，或者單色1號咁你打橫行咁你跟住指定3、4、2、3同第4咧就其實好多選擇嘅。4個入邊大概多20分鐘。係。立針同你發過3針，佢會用你知一字。魔術控制今日呢個檔會唔會對住有啲內籃之類又會追翻近啲咧？亦都有呢個可能嘅，畢竟2級都係4歲。好啦，嚟啦！嗰邊就係大角咀嚟啊，呢一邊就係大角咀，呢個咧就係中尖沙咀啊、佐敦啊，呢個就係尖沙咀嚟嘅，呢個佐敦嚟嘅。嗰班咧，呢個班咧就係灣仔嚟嘅，嗰邊咧就係中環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嚟啦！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哋繼續啊！我哋睇機嘅時候，好啦，睇翻呢個角度先啊！呢個係大角咀嘅奧海城嗰邊嘅啊。我意思話咧，架機就1000尺左右啦，吊台係1600尺左緊，係啦，大概有過萬人睇佢嘅 A350致敬嘅，係啦。我最新消息就係咁嘅，係啦。政府積極推動大型體育、文化藝術同旅遊盛事。巴塞爾藝術展香港展會 Art Central 香港藝術節、香港國際七人欖球賽、Live Golf 香港站，歡迎大家同旅客一齊參與，樂在其中。香港亞洲盛事之都。即將有人睇㗎啦！隻架機已經大概5至6分鐘啱啱飛咗上去嘅，係啦。
好啦，準備會有大型嘅客機穿越嘅航線啊，維港上空嘅。用呢個導航發聲下我哋。嗱，依架機咧就係編號係 BLSI 㗎。好啦，即將嚟啦。啊，佢畫面咧已經去到旺角啊，朗豪坊嗰邊嘅，係啦。依度咧就係紅磡啦，呢個唔係紅磡定尖沙咀啊，呢個。遠少少，我哋做緊直播。好啦，準備啦啊！泰比嘅飛機發燒友已經齊集3個地方，一個觀塘，一個咧就係近九龍城嘅 ASI 同埋呢個維港尖沙咀及灣仔嗰邊嘅。而家最新畫面啊，係啦，好啦嚟啦，佢喺旺角嗰邊啊，好似係依度旺角嚟嘅，係啦，揸住手機，係啦，依個係九龍站嚟嘅，係啦，喺邊度嚟啊？到底望望先，好繼續，見到啦，嚟啦！哇，350嚟啦，已經飛緊呢個中上環啊！係啦，嗱就係呢隻啦，而家穿咗個角金，哇嚟啦，係好刺激啊！哇，100米都唔夠啊！穿咗個中上西嘅天橋，林士街天橋，係啦。而家喺灣仔上空嘅，好啦，係啦。嗱，依家機已經飛緊東區走廊啊，因為太多人，我因為時間唔夠，晏啲落嚟睇煙火匯演嘅，佢已經喺嗰邊啊，已經經過九龍城啦，啊，啱啱喺以前嘅舊機場嗰度。九龍城碼頭嗰一忽，哇！由嗰邊轉翻轉頭喎，經過觀塘碼頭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嘅，喺依度位置掉頭嘅。但尾到咗350飛翻轉頭啫，應該喺嗰邊。係啦。啊，已經去到北角啊，鰂魚涌嗰頭啊，要等多陣啦。好啦，喺咗嗰邊喎。好似係嗰邊。超咗幾多做咗6格，同埋當然高升係比較少高分馬係經常會往返從加香港嘅，因為其實高分馬都唔係話經常係咁樣搭車啦，啊見到啊喺嗰度啊，哇飛咗過嚟啊！唉，好，謝先，依家呢位置係將軍澳經過咯，係啊，哇！而家喺將軍澳飛咗過嚟啊！係啊，佢要掉頭啊！係啊。你個衰仔見到嘅咩？啊！你喺嗰邊啊，喺呢個華南島啊，係啊，喺環流島掉頭啊！佢架機已經飛咗去
嗰個掉頭翻過去嘅，係啊。喺嗰邊掉頭嘅，係啊。佢點掉喺嗰一忽喺柴灣嗰邊掉頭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嚟啦喎，屈翻個圈，喺嗰邊飛翻過去嘅，係啦。嗱，你已經開始要屈彎㗎啦，喺蒲台度啊！而家現場直播就係睇緊個100週年嘅機嚟嘅，我喺將軍澳上空嘅，係啦。喺嗰邊屈翻過去啊，好似係啊。架機點樣過翻轉頭咧？有啲難度啦。佢要兜個圈起碼10分鐘左右啦，係啦。好似未得掂喎，好似喺華南島點樣兜，係啦。嚟啦！嗱，依個啦，啊350-1000飛緊，係啦。經過我哋嗰邊，我哋睇翻直播啦。好，繼續。係。好，繼續。我哋翻呢個本台現場嘅，係啦。佢好似係德國7月中飛翻過去嘅，好似係啊。原本經何文田嘅九龍塘上空啊嘛，降落喺九龍塘九龍城域過去嘅，係啦，一個格死山啊，係啦。好啦，翻轉頭啦，我哋去新機場咯，依架要8101啊！嗱，依家就國泰8101嚟嘅，香港半日遊。哦，呢個飛翻過去新機場嘅方向。好啦，飛翻過去啦。
邊個奧海城啊？深水埗係啊。好啦，哇！直飛啊，行過荃灣青衣啊，係啊。依家喺呢個往船洲嗰邊嘅，係啦。啊！見哇，你仲緊掉頭喎，仲會飛翻去嗰邊喎。好似太子，哇！再高2000尺喎，哇！飛行高度啊，2500尺，好似係。細佬你唔好大聲啊！要玩又玩。呢個講節目係咪玩啊？講俾啲俾人睇嘅節目。經過呢個旺角深水埗嘅，係啊。好，多謝收看，我歡迎飛飛拉車出嚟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